自己屋企有紹酒就紹酒，白酒就白酒，冇理由特登為咗買啲影嘅豉油雞，特登去買支玫瑰。你問下賣咁多玫瑰露嘅，你可以試下攞嚟醃嘢啊，定好香㗎。都為咗上嚟呢只咧，成40蚊就以前買嘢最近唔我就記得好似冇咁貴咁細。59喎，喺好貴。40幾賣到59啦，已經即係40幾嗰隻裝嘅已經賣到59啦，即係我睇有。咁就慢火用啦，因為如果唔係咧，你慢火咧好容易會燶嘅，因為你糖嚟啊嘛，好容易會焦，咁所以慢慢用咗佢。咁我哋亦都要煲一煲滾水，我嚟係啦，好似飛水咁樣，飛水咁樣，同埋咧飛埋裏邊內臟啲污糟嘢出嚟，我哋要成隻浸落去，等佢入晒水，然後抽翻上嚟，跟住就做3次，係啦3次，跟住就停乾少少水咧，我哋會擺落去嗰個煲嗰度，開始整豉油雞啦，就咁擺落去得㗎啦。咁要整即係打咗落去要幾耐時間？每邊10分鐘，係啦，每邊10分鐘啊，10分鐘呢邊，跟住就慢慢轉過去10分鐘，就唔使冚蓋喎。咁佢嗰啲滷水豉油汁需唔需要冚過個雞面？佢其實都會湧下咧，會湧到過去㗎。但係就算湧唔過都好咧，都唔緊要啊！你反翻轉去10分鐘就 OK，因為我哋嘅雞唔係好大隻。咁你梗係要衡量你隻雞有幾大隻啦。你買隻嘉美雞翻嚟咁啊，梗係要耐啲啦，係咪？揾咩啲？我未試過整呢隻。因為又未試過用呢度啲爐嚟整，OK 佢整咗。你繼續講我就。就冇嘢想問。如果想整雞翼，程序又點樣啊？簡單啲。雞翼咪都好簡單，咪就咁浸。其實雞翼咧，你可以用啲再簡單嘅方法都得。你如果唔成日開火咧，就咁慢火。整完之後，即係計你過咗飛咗佢啦，停乾水，跟住等擺落去呢啲熱咗嘅豉油汁，慢火煲滾咗之後咧，就熄火，焗佢，咁到你真係再想食嗰時咧，再開火，再調翻熱佢，咁就快好多嘅，雞翼就快好多。咁使唔使事前揾啲鹽咧就唔係醃嘅。醃就係擦下就要，你都係醃。其實鹽就好似當塊白鐵布咁樣，食得嘅白鐵布啫嘛。你攞嚟擦，因為佢有好多粒粒突突㗎嘛，嗰啲雞皮滑滑㗎嘛。咁你用鹽咧，就可以散咗啲污糟嘢出嚟咯。散完使唔使洗啊？散完要洗㗎，要過水㗎，過翻啲水。不過我哋唔係攞嚟醃，係攞嚟散，係攞嚟散。OK。而家煲水滾咗啦，咁咧我哋就放落去第一次要幾耐時間？一落去就上得嚟㗎。最主要就係要入水。你見到佢入咗水，係要入水落去。3次都係咁嘅時間，咁嘅程序。係啊。咁咧，你最一入咗啲水落去，你可以過嚟好易整嘅。最緊要就係入咗水落去之後咧，你就可以抽翻起佢。抽翻起佢之後咧，會熱㗎嘛，咁啊小心啲咯喎。咁喺呢度倒翻啲水出嚟喎。你倒翻水出嚟先喎。咁由個雞煲嗰度落先，雞翼嗰度，雞翼。係啊。咁啊入水仲快脆啦，由個雞肚嗰度入放佢先啊。即你吊住條頸，唔係吊住隻腳，吊住點解吊住嘅？揸住條頸嚟行落去。係啊，咁樣會唔會唔會好啲嘅？你水係咁樣先入到落去㗎嘛，你咁坐落去係入唔到水㗎。係啊，你咁樣個 pat pat 咁樣兜住先入到水落去㗎。咁個腳嗰度即係飛唔到水咯。隻腳呢個位置，呢個位置一陣間先飛，因為佢要剪㗎，要剪咗佢㗎。因為如果你同一時間落去滷嘅話咧，你隻雞腳咪好硬咯。咁第二次啦。咁
同埋你冇咁辣手嘛。如果你攞埋落去，咪好辣手。即係咁樣嘅，拆雞又咁樣。啲人覺得啲雞就屈屈住啊，熟。使唔使浸下俾佢？唔使浸俾佢。可以百雞買隻。